係啦，多謝網民嘅留言啦。佢提供咗一個咧 Method 3去做呢個 Question 5第5條啦，就係話咧，如果你解呢個方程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可以做兩邊咧加翻個配方法俾佢嘅，加個咩俾佢咧？加翻佢呢個數嘅一半嘅2次啊嘛，咁即係加個4俾佢啦，兩邊加個4啦。咁你可以得到咧呢個其實係 x 加2嘅 perfect square。呢個就 k 減 2k， 就 k 2次減 2k 加1。咁呢個都係 k 減1嘅 perfect square。咁你就可以用兩邊 square root 正負嗰個關係啦。x 加2就等於咧正 k 減1啦，我話咧負括弧 k 減1啦。呢個括號當然可以唔使寫啦。咁所以 x 咧就等於 k 減1再減2，我話負 k加1係啦，負 k 加1係啦，再減2，呢個2要掉過去啊。咁所以 x 咧就等於咧 k 減3，我話咧負 k 減1 answer 咧就係 A apple。咁呢個方法咧都要多謝個網民提供啊，幾好，唔錯，有啲互動啊我哋。